Hello， 大家好，我係 Ava， 歡迎嚟到好房中心頻道。今期呢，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嚟到咗邊個位置吓。我身後呢，就呢個假日廣場嘅。喺翻假日廣場嘅隔籬呢，冇錯就係我哋市區入邊比較大型嘅商場萬象匯啦。今期呢，主要係講翻佢萬象匯嘅上蓋物業，就係嗰個金鷹花園。金鷹花園呢，依家可以講係價格有驚喜嘅，佢依家推出咧係樓王嘅7棟，嗰邊現時咧有個126方，一口價200萬就可以帶呢一個豪裝。最重要嘅咧就係話佢呢個裝修方案咧，我哋大家可以比較靈活去選擇嘅，亦即係話我哋可以選擇裝修成呢個輕奢，或者係現代化，又或者極簡都可以嘅吓。咁就會對比我哋好多樓盤大裝修嗰啲千篇一律嘅風格嚟講咧，呢邊就會更加靈活啦，睇翻你自己嘅喜好需求去做一個我哋具體嘅裝修嘅。如果我話唔需要佢帶裝，我想毛坯自己裝嘅話咧，現時佢另外仲有一種方案，單價低至13888，咁就可以買到我哋126方或者係呢個145方嘅產品。如果係126方嘅話咧，佢毛坯嘅總價咧大概就係170幾萬，如果145方嗰啲嘅話咧，毛坯嘅總價咧大概就係200萬左右嘅。對比以前咧，相當於以前嘅毛坯價都仲要貴過依家大裝修嘅價錢嘅吓，可以講依家係比較抵買嘅。金鷹花園咧，佢最大嘅優勢喺邊度咧？就在於佢個地理位置嘅，我哋叫做商場上蓋，亦即係話樓盤小區門口落嚟咧，就會有市區最大型嘅商場萬象匯。佢呢個萬象匯咧，會有呢個盒馬超市同埋我哋各類型，我哋叫做購物、休閒娛樂等等都可以滿足到嘅。而且咧，小區門口對面咧就會有個永東巴士，就方便翻我哋翻香港啦。除此之外，我所在呢個假日廣場個位置隔籬就會有個地鐵站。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廣州18號線嘅延長線，即係第時我哋去廣州行過去隔籬就有地鐵坐噶啦，所以佢呢個位置個交通咧可以講係非常之便捷嘅，而且佢所在嘅位置咧係我哋成個市區最中心嘅位置，無可複製嘅地理位置，最優越嘅地理位置。我哋講緊地段同埋現時呢個價錢咧，我哋叫做性價比高嘅吓。一陣間咧，我再帶大家去睇下佢依家賣緊嗰啲價格係點樣嘅。之前咧有帶大家去簡單睇過下佢萬象匯一啲業態嘅。今期咧，其實我係想同大家去睇一睇隔籬呢一個假日廣場都會有啲咩業態。OK， 事不宜遲，我先帶大家睇下假日廣場，一陣間咧再入去佢個樓盤嗰度，帶大家睇一睇佢個示範單位。由我呢個位置行翻入去咧，我哋由佢其中一個門口入去吓，呢邊入去咧就係佢個商場嘅大堂。依家暫時咧呢個中庭咧就係吉住嘅，平時如果有活動嘅話咧，呢度會有一啲我哋嘅展覽擺喺度嘅。喺翻我嘅左手邊，呢度過去咧就係我哋日常經常見到嘅麥當勞啦，即係呢度一樓咧大家可以見到有麥當勞，身後有屈臣氏，跟住仲會有一啲我哋叫做美心西餅，有我哋本地比較出名嘅彩電軒麵包店，跟住有呢一個星巴克，同埋一樓嘅話咧就有好多一啲我哋嘅服飾類啦，同埋我哋啲鞋類啦，同埋我哋嘅飲食類都比較多嘅吓。跟住咧我依家咧見到嘅呢度就係佢個商場嘅服務台。呢度過去咧，我哋會有啲賣鞋類嘅，喜茶啊、味千拉麵都有嘅。我哋依家咧就有呢一個扶梯上去，一樓咧就唔同大家去詳細介紹啦，主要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一睇佢2樓有啲乜嘢嘅。由呢個扶梯上去嘅話咧，就2樓有個超市，同樣咧講緊咧都係我哋本地比較知名嘅連鎖超市，就係呢個喜客多超市吓。相當於咧，我哋如果想要買嘢嘅話，我哋金鷹花園出返嚟，去到萬象匯咧就有個盒馬，跟住嚟到呢邊咧仲有個喜客多超市嘅。喜客多超市咧就滿足我哋日常，我哋買餸啊、買樣品啊，同埋等等一啲生活類嘅嘢。跟住嚟到我呢一個右手邊，即係扶梯上嚟嘅右手邊咧，呢度咧就非常之啱我哋一啲屋企養寵物嘅朋友仔啦。呢度會有個寵物超市嘅，依家就咁樣先望過去咧，一眼望過去，種類都非常之齊全嘅，即係我哋講緊咧寵物方面嘅，我哋食嘅、用嘅，方方面面都有。呢度就非常啱，特別係我呢啲養寵物嘅朋友仔啦，我哋得閒可以過嚟去逛一逛嘅。身後呢啲咧，
好多一啲我哋叫做飲食類啦、超市咧都喺入邊嘅。嗱，我哋過嚟行一行，我哋都可以望到嘅就係呢度咧就會有個水族館，咁就啱晒嗰啲我哋中意養魚嘅朋友仔啦。咁佢假日廣場咧雖然商場唔大，但我係覺得佢做得比較精嘅，佢係一間吉鋪都冇嘅嚇。咁佢呢邊咧我哋叫做比較小資啦。文藝類少少嘅，都好多啲文創嘅嘢。嗱，依家我哋將個鏡頭咧俾到右手邊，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嗰個喜客多超市啦。咁啊，兩邊好多一啲我哋賣服飾嘅，我哋精品類嘅都有。咁呢度咧行入嚟少少咧，我哋叫做文創街。簡單啲嚟講下，嗱呢邊咧啱我哋帶啲小朋友過嚟啊，佢呢度有一啲水彩啊、油畫之類嘅素描都有嘅。咁嚟到呢度咧，就會有一個音樂中心賣樂器嘅。我哋再行入少少咧，呢度會有一個塗鴉區。我覺得假日廣場咧係一個比較有特色嘅地方嚟嘅，即係如果我哋平時得閒，可以自己我哋幾個人啊，即係我哋同對象啊，又或者帶埋小朋友過嚟呢一度咧去 hea 下行下咧，都比較有感覺嘅。跟住呢度一路過去咧，都係稍微有翻少少特色嘅嘢。咁我哋亦可以由呢一度行翻過去，好多一啲後生仔女嗱嚟到呢一度，哇！我可能真係有啲脫節啦。呢個係拍照屋嚟嘅。呢邊咧就係嗰啲玩具係咪啊？啱啲青年玩嘅。佢係隨處都會有一啲比較特色嘅文藝少少一啲裝飾。隨處都會有啲休閒凳嘅。咁依家咧，我嚟到咗，其實呢度係佢假日廣場嘅2樓嚟嘅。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度上邊有簡單介紹咗，即係呢個假日廣場咧都會有啲乜嘢。嗱，首先佢個假日街。假日街咧就係我開場喺我開場新號嗰度，大家會見到有呢個喜茶啊、味千拉麵。咁啊，後邊嗰一條街過去咧，就會有一啲服飾類嘅、鞋類嘅，包括我哋啲餐飲店都有嘅嚇。嗱，啱先講嘅喜茶啦、寶藏美食街啦、味千拉麵啦，有漢堡。跟住佢飲食方面嘅話咧，佢有一啲東南亞菜，跟住有松本嘅壽司，即係我哋食日料嘅。有河房，河房嘅話咧就係食一啲新派嘅，我哋叫做一啲粵菜嘅。跟住有呢一個茶餐廳，跟住有呢一個牛雜，跟住有呢一個糖水鋪，同埋有食呢一個羊扒等等嘅地方都有嘅。即係其實佢呢度食嘅嘢係非常之多嘅。除咗1樓之外咧，上到嚟2樓，我哋經常食到嘅大家樂啊、簡餐啊都有。同埋呢度咧2樓咧有一個比較大嘅酒樓，呢邊嚟講我覺得比較出名嘅就來龍啦。咁來龍嘅話咧就係我哋有分2個區嘅佢，有一個咧就係我哋飲茶嘅，一個咧就係我哋食飯嘅，即係炒菜類嘅。又或者我哋如果想宴請朋友嘅話咧，佢亦都會有啲包間可以俾到大家。咁啊來龍咧我去過，水出品都比較 OK 嘅嚇。咁呢度咧就2樓嘅位置，呢度落翻去咧就啱先我講到佢嘅1樓假日街嗰邊嘅，跟住嚟到我企嘅位置咧，依家佢右手邊咧呢一間茶室咧就啱我哋大家即係日常我哋去約啲朋友或者約個客戶咧去傾下偈啊，我哋一邊傾偈一邊飲下茶，呢度都係比較唔錯嘅嚇。跟住我哋亦都可以將個鏡頭咧俾到我哋個左手邊嗱。都係比較文藝嘅，跟住有好多啲我哋嘅休閒區俾到我哋嘅。嗱呢度咧就係啱先我有講到嘅喜客多，咁佢喜客多呢一邊咧，佢好多啲出入口嘅。咁呢度係其中一個，啱先我即係拍片嗰陣時候咧，亦都有影到佢其中一個入口。咁啊嚟到呢邊嘅話咧，佢同樣呢度都有啲賣乾貨嘅。跟住咧就再入少少咧，就係服飾類之類嘅都有。總嘅嚟講咧，佢呢一個假日廣場嘅商場，佢雖然面積唔大，佢總共有3層。咁1樓咧就有一啲我哋嘅麵包店，有一啲茶飲類嘅，有服飾鞋類，有呢個飲食類等等。咁去到2樓咧就有個大型嘅喜客多超市，有寵物超市，跟住有一啲文創嘅我哋叫做文創街咁樣。去到3樓咧，咁佢就會有呢一個酒樓，來龍嘅酒樓，有一個叫做少少嘢，係啦，就係一個家庭。
我哋係啱我哋嘅親子樂嘅家庭餐廳都有嘅。咁呢邊咧相對就比較文藝少少，有特色少少。咁如果大家係想行呢種風格嘅商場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唔錯嘅推薦，即係呢度係比較唔錯嘅。咁 OK， 咁依家嘅話咧就呢個商場就唔帶大家去詳細睇啦。下次大家有時間嘅話咧，可以自己慢慢過嚟行一行呢個商場嘅。咁依家咧我就帶大家去翻樓盤入邊去睇一睇佢依家賣緊嗰啲價格係點樣。咁依家咧我就帶大家嚟到咗呢一個樓盤，佢個3棟4樓即係示範單位呢一層嘅。咁佢同佢依家7棟嘅樓王咧間隔就一模一樣噶啦，即係我哋講緊嘅結構都係一樣嘅，2梯4伙，咁就有2戶咧係126方，有2戶就係呢個145嘅。咁我身後呢2戶咧就126啦，咁就間隔一樣係鏡像戶型嘅。咁如果係買到嚟呢一邊咧，01呢一邊咧就門口會有個位置，即係相對嚟講就會你哋自己可以攞嚟用翻嘅。咁如果買到嚟02呢一邊咧，咁就呢邊嘅話就會對住呢一個電梯廳。咁啊，通透啲，有好有唔好，就睇自己點樣選擇啦。價格係一樣嘅嚇。咁依家咧，我就帶大家去睇睇佢呢個示範單位。咁佢依家7棟嗰邊咧，啱先都有講到嘅。佢依家如果係帶裝嘅話咧，就一口價200萬。咁我哋依家入嚟睇睇佢嘅示範單位做成點樣。咁首先大家見到佢呢個大門咧，就子母大門，好硬淨。裝隔門咁樣嘅，但係咧佢就門口呢度咧會有一個門檻，相對有啲高，咁大家就要注意下啦。但門咧係靚嘅，大家都可以睇睇佢啲細節，佢個花紋啊、造型啊都比較靚，配套咗佢呢個密碼指紋鎖。咁喺依家呢一邊咧，佢個示範單位咧同佢原先個間隔係會有些少唔同嘅，即係大家可以見到我依家企過呢個位置。咁啊，右手邊過去咧，就係佢個玄關位係送咗一半嘅面積。咁依家示範單位就將佢做咗個鞋櫃隔開咗嘅。咁嚟到我呢個位置打號咧，佢原先咧呢個係廚房位。咁依家咧就做咗一個我哋嘅走廊通道。咁原先呢度廚房就改咗通道。咁依家將個廚房咧就搬咗去我個右手邊嘅。咁因為呢一邊咧，佢依家現樓咧係無鋪現樓。咁依家大家可以選擇就係話唔想自己搞裝修嘅話，就可以叫發展商帶裝。咁佢個裝修期咧大概就3個月左右，就睇翻你係想裝啲咩風格。咁依家呢個示範單位咧裝出嚟嘅咧就係歐式。咁歐式嘅話咧，其實呢幾年就唔係好興噶啦，因為可能歐式咧裝出嚟咧，我哋會覺得佢啲線條太多，有啲累贅，同埋可能會有啲壓層高嘅。咁所以到時如果我哋裝翻一啲咧，我哋叫做現代啊或者輕車風格或者係極簡風格嘅話，佢成間屋咧可能佢個空間感各方面咧，即係包括採光方面都會好好多嘅。咁我哋就先參考下佢個示範單位。咁依家佢將個廚房做咗嚟呢邊之後咧，咁呢度咧佢就做咗個我哋叫做生活陽台嘅。嗱，呢個位置咧，我哋到時可以擺洗衣機，晾晒我哋嘅衣服喺呢度都 OK 嘅。跟住出翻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原本佢未改之前咧，呢度係會有個走廊。佢依家咁樣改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出嚟就係生活陽台。咁啊，當然如果我哋唔需要咁樣有個獨立嘅廚房嘅話咧，其實呢啲位置咧，我哋可以做一啲我哋嘅趟門。咁我哋可以將佢打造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又得，又或者我哋如果要爆炒嘅時候咧，就將嗰啲趟門拉起身，咁就可以變成一個獨立嘅廚房啦。就好似即係相對嚟講會更加通透。我哋唔一定話要好似佢咁樣做晒啲櫃嘅，咁就睇翻自己係中意點樣自己嘅風格，都係比較靈活可以選擇嘅嚇。咁佢依家呢個示範單位咁樣改完之後咧，佢呢個廚房都比較 OK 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 L 型嘅廚房係比較大嘅，即係個操作台個位置係我哋叫做炒菜位，包括我哋擺啲小家電嘅位置啊、切菜位啊，嗱呢個位全部過嚟都係我哋一個可以叫做簡餐嘅位置，擺小家電嘅位置。咁佢呢個廚房，我覺得係比較理想唔錯嘅嚇。特別佢呢個設計咧，我哋叫做可以望翻出邊我哋成個廳嘅位置。我哋呢度叫傳菜位，到時我哋睇翻自己咯。我哋可以做一啲我見到嚇小紅書又好或者其他嗰啲咧，我哋呢度咧都會做翻一個窗，呢度做咗個傳菜位咁樣子，好似人哋啲咖啡室嗰啲都有嘅。咁就睇翻你哋自己中意點樣啦，都好靈活，可以自己改造。咁呢度咧就係佢個廚房。咁啊出翻嚟咧。佢呢邊嘅戶型咧就比較中規中矩，即係唔會話特別多嘅淨重空間，但係咧都 OK 嘅，唔會話我哋叫做有個走廊比較長嘅走廊去過度浪費。咁依家佢呢個廳嘅開間咧就係3.8米嘅開間，出到嚟呢一度咧就係佢個景觀陽台啦。
咁佢呢邊嘅陽台咧就係朝南嘅，咁佢再受個七棟嘅話咧，佢講緊同樣即係會比呢邊個景觀仲要稍微靚啲。呢度望翻出去咧，會望到佢哋樓盤自己一啲商業嘅天花。咁去到七棟嘅樓王嗰邊咧，佢個南向嘅陽台就望晒成個小區嘅園林啦。佢點解叫做樓王咧？就係講緊南向北向，即係成棟樓喺翻小區嘅中心位置，前後都係望園林嘅。咁如果我哋賣去另一邊嘅話咧，我哋賣到稍微高少少，咁啊呢一個間隔嘅陽台仲可以望到佢個城市景嘅。咁就睇大家係點樣選擇，係中意望園林咧，定係中意望城市景都 OK 嘅嚇。咁呢個就係佢一個廳嘅開間，即係呢個客廳位，呢度就佢個飯廳啦。咁生活區睇完咧，我哋過嚟睇睇佢啲休息區。呢度咧就係佢個客位，客位咧就冇話特別大 ，OK 夠用。咁嚟到出呢邊咧就係佢第一個房間。嗱，呢一間房咧，佢就擺咗張4床。做咗個書台，呢邊咧做咗個衣櫃嘅，咁啊房間都係中規中矩，即係冇啲咩特別大嘅亮點。因為本身呢個樓盤佢最大嘅亮點咧就在於佢個位置，佢係賣地段嘅。咁嚟到呢一度咧就係佢個第二個房間啦。嗱，同樣都係擺咗張床，佢個衣櫃咧就喺呢一邊嘅，相當於同啱先嗰間房咧，佢係兩邊嘅衣櫃位。呢兩間房都相對會細少少。即係就喺126方嚟計嘅話，喺呢個面積段嚟嘅呢兩間房就係細咗啲嘅啦。OK， 咁啊嚟到最後就係佢個主人房套間。嗱，入邊呢個係個主位，都係中規中矩嘅。咁啊，佢呢度咧就有個比較闊嘅飄窗。呢個飄窗咧完全可以做一張床都得啦，做張床仔，我哋可以瞓上去都 OK 嘅，冇問題嘅。好似佢咁做個軟墊。咁啊呢邊咧就擺咗張大床。包括床尾呢一度咧，過渡都比較 OK 嘅，咁啊已經做好晒衣櫃嗰啲嘢噶啦。126方，咁就3房2衛，個廳個開間咧就係3.8米嘅，就總結嚟講就中規中矩，就主要係個地段咯，同埋佢依家個價錢咧對比以前就真係平咗好多嘅，即係我哋講緊咧以前咧個毛坯價都仲要貴過依家大裝修嘅價錢，咁啊呢個戶型現時咧。如果你毛坯買咧，單價就13888，圍落嚟個總價就170幾萬。如果唔想咁麻煩，大裝修嗰啲咧，可以揀裝修方案，跟住佢一號價大裝200萬。咁 OK， 應該帶大家去睇下佢嗰個145方嘅戶型。145咧係有2隻戶型嘅嚇，我哋應該過去睇睇。咁依家我嚟到呢一個咧，就佢145方其中一個戶型下，我哋叫做南北對流。咁佢咧就可以犧牲一個廳，將佢改橫廳嘅。咁啊，首先入到嚟咧，佢會有個玄關。咁呢個玄關咧就係送咗一半面積。咁如果我哋依家示範單位呢度係做咗個電視背景牆，就會見佢突咗出嚟嘅。咁如果我哋唔中意突出嚟呢一嚿嘅話咧，正常咧佢可以打到嚟呢一邊嘅。咁到時如果我哋唔做呢個電視背景牆打到嗰邊嘅話咧，咁成個廳嘅開間咧就會更加我哋叫做通透開闊好多嘅。咁依家呢個戶型咧就係南北對流，咁啊呢邊係北邊飯廳，佢個客廳咧係朝南嘅，跟住佢呢一個客廳咧現時示範單位咧就打咗嗰個房間嘅牆，做咗個橫廳。即係視覺上嘅橫廳。咁如果單呢一個廳嘅開間，原本開間咧就大概係4.1米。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廳唔夠大咧，你可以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呢度都唔好保留，打晒佢。咁啊，到時成個廳咧就有6.幾米嘅啦。咁啊，最理想嘅咧就係佢呢一個客廳咧，我哋叫景觀陽台，望翻出去咧，7棟嗰邊咧就係望佢個小區綠化嘅。跟住同樣我哋講緊都係南向嘅嚇。最重要咧，去到7棟嗰邊嘅話咧，我哋飯廳嘅位置，佢成個7棟咧，佢點解叫樓王咧？啱先都有講到嘅，佢南北望出去都係園林，亦即係話嚟到呢個飯廳，我哋出到嚟個生活陽台。嗱，如果去到7棟嗰邊嘅話咧，哇！佢呢個生活陽台係夠晒闊嘅，即係第時7棟個陽台呢個陽台望翻出去咧，都係佢個小區園林。咁啊，前後可以望到啲綠化，比較舒服。最重要咧，南北對流呢種戶型咧，就係比較直觀嘅南北對流戶型啦。如果去到夏天嘅話咧，基本上空調都可以唔使開，好扯風嘅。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個廚房。哇，佢個廚房 OK 嘅，其實嗱，呢個洗菜位咧，呢個窗咧就望園林。呢度做咗個 U 型嘅廚房，
呢度可以擺個電飯煲、小家電。嗱，呢度咧擺啲烤箱係咁樣嘅。咁現時呢個示範單位咧，即係大家如果唔中意呢個風格，到時就可以叫發展商出個方案俾到你哋，揀你哋自己中意嘅風格嚟裝修。嗱，呢個就飯廳。啱先有講到咧，原先呢度就有一間房嚟嘅，依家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嗱，呢個第一間房嚟到呢度第二間房咧，呢個房間佢雖然北向，但係佢就望翻園林，七棟嗰邊係望園林嘅嚇。即係我哋依家睇緊嘅示範單位就係佢賣緊七棟嗰邊嘅間隔嚟嘅。呢個就客位，咁呢個客位咧就會明顯比啱先嗰個126方咧係大咗嘅。咁嚟到呢邊咧就係佢第三個房間。房間都係中規中矩，咁當然啦，係冇嗰啲新一代嘅4.0咧贈送面積咁多嘅，但係佢呢個金鷹花園咧，佢都係嗰句最大個亮點就在於佢個地段，因為佢樓下咧就有個大型商場嘅。嚟到呢度係第4個房間，咁佢呢一個主人房嘅衛生間都係明顯比啱先嗰個126大咗好多，夠用嘅。最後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咁啊主人房呢半咧佢會有個 L 型嘅轉角窗。採光都比較好嘅嚇，因為依家咧就啱先出邊落雨，咁就陰天，再加上佢呢邊咧就4樓，高度相對矮啲，所以大家會見到佢目前嘅採光咧就一般般。但如果去到晴天或者你樓層買高少少咧，呢邊個採光就會好靚噶啦。咁啊，到時同樣可以利用翻呢個飄窗，佢呢度啲飄窗都比較闊嘅，但可惜咧就唔可以打。我哋可以利用佢咯，好似佢依家咁樣做翻個休閒區，咁啊三邊落床。佢呢邊咧就可以唔做衣櫃，佢將個衣櫃咧就喺床尾個位置。咁如果呢度唔做櫃嘅話咧，其實佢呢度夠晒闊嘅。咁呢個就係145方，南北對流4房，2個衛生間，可以改橫廳，但係就要犧牲一個房間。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一個咧完完整整嘅4房，就唔需要改都可以做到橫廳嘅。咁依家我嚟到呢度咧就145方，另一個間隔，即係啱先講到嘅。保留咗完整嘅4房，同時可以做到橫廳。首先入嚟，同樣佢都係做咗個玄關嘅嚇。到時咧可以好似佢咁樣做翻啲鞋櫃，跟住入到嚟咧嗱，大家睇睇呢個戶型最大嘅亮點就係佢個橫廳啦。咁佢呢個廳嘅開間咧係有6.5米嘅，即係廚房出到嚟咧就係飯廳。我哋坐喺飯廳咧都可以睇電視。咁而且呢一邊咧個陽台就同我哋講嘅客廳嘅開間都係一樣噶啦，6.5米嘅長度嘅，又夠晒闊，米幾接近2米。咁啊，呢一個陽台咧就朝南嘅，去到7棟嗰邊嘅話咧，就唔係望呢啲景觀。7棟嗰邊呢個戶型望出個景觀咧會更加靚嘅，望小區個綠化。咁到時嚇，如果大家話我唔需要陽台喎，我哋就可以將個圍欄拆咗，將佢改成一個落地窗。咁呢一個大陽台咧就可以全部包晒入嚟呢一個廳嗰度，咁就到時成個廳就會大好多啦，大咗10幾個方嘅嚇。就睇大家需唔需要保留。呢個廳真係好舒服。咁啊，有啲人咧係比較中意呢啲橫廳嘅設計嘅，真係咧小朋友咧喺呢個廳踩個單車都 OK 嘅嚇。跟住嚟到呢一度咧就係佢個廚房啦。哇！我比較中意呢個戶型。咁呢個廚房下嗱，同時真係可以容納我哋講緊4-5個人。咁依家咪準備過年嘅，咁到時如果過年嘅時候咧，我哋啲親戚朋友嚟到屋企，我哋即係話人多嘅時候咧，我哋聚餐咧，呢啲廚房就比較理想啦，可以同時容納到4-5個人嘅，大家一齊去煮下飯仔，非常之寫意下。包括呢個洗手盆嘅位置望翻出去咧係南向嘅，咁呢啲操作台擺咗個爐頭之後咧，兩邊個位都係比較闊落嘅。留晒我哋嘅烤箱位、雪櫃位，呢個就係趟門咯。OK，咁呢個係我哋嘅生活區嗱，而且佢呢度係會有個窗嘅，所以佢呢個橫廳之餘咧，實際上亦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非常之理想。咁啊，由呢度開始咧，就係佢個房間啦。嗱，呢個係佢第一個房間，望翻花園嘅，中規中矩，都比較方正下。咁嚟到呢一邊咧。佢依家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個茶室。咁如果我哋屋企住嘅人唔多嘅話咧，我哋可以好似呢一個示範單位咁樣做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又或者做茶室都非常之理想嘅嚇。咁依家呢度咧，佢就攞咗嚟做一個我哋叫做小茶台嘅位置，好舒服啊！佢雖然係冇啲4.0贈送面積咁多，但係佢個間隔都係比較方正嘅。
咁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個客位啦。咁呢個客位咧就偏正方形一啲，冇啱先個145方嗰個咁長，短啲。嚟到呢度咧就第3個房間。嗱，呢個房間咧個衣櫃咧就做咗喺個門口邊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啲位咧就冇櫃噶啦，到時就擺床咯。其實呢啲咧我覺得都有啲唔實用，我哋可以唔要呢啲，即係個床頭位呢個書枱位置可以唔要，直接將個床頭靠牆。喺我企嘅呢個位置做書枱就 OK 噶啦。呢個第3個房間，咁啊嚟到最後咧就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都 OK 嘅，而且佢呢個主人房入邊咧係做咗個位置俾大家坐嘅。我哋可以將鏡頭咧係啦，沖涼個位俾大家睇一睇，可以參考下。咁啊，如果即係上咗年紀，又或者想坐低捽下腳咧，嗰個位就啱晒大家啦。跟住佢呢個主人房咧，佢係將個衣櫃咧就晒喺個床尾位置嘅。到時我哋可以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樣一排過咗個大衣櫃。咁做完衣櫃之後咧，嗱個過道就窄翻少少咯，但係都夠過嘅 ，OK 嘅。因為本身我唔係好瘦，咁我個標準身形，咁啊依家咁樣子過嚟咧都比較理想。咁啊同樣佢呢個飄窗南向望花園。咁就做翻一個我哋嘅休閒區咯，擺翻張軟墊，擺張大床，咁啊三邊落床個空間都比較闊落嘅。咁啱先咧就呢一個咧就145方，我哋叫做橫廳嘅戶型。咁我哋呢個145方橫廳戶型又好，包括啱先睇到嗰個145方南北對路戶型都好啦。我哋講緊即係如果依家買咧，佢個毛坯單價就13888。咁就圍落嚟嘅總價咧就係200萬。咁如果大家唔想咁麻煩，唔想自己搞裝修，可以揾佢發展商攞呢個裝修方案。咁佢呢度咧，如果裝修嘅話咧，就加2000蚊一方嘅，即係相當於佢呢一個145方。如果帶裝嘅話，總價咧就230萬以內就 OK 嘅啦。咁啊對比以前，佢真係平咗好多，即係以前個毛坯價都仲要貴過佢依家帶裝個價錢嘅。咁啱先咧就帶大家睇咗呢一個樓盤有3個間隔下，分別咧就呢個126方同埋145平方嘅。咁現時呢個樓盤咧對比之前，咁啊可以講係價格方面比較有優勢噶啦，即係有驚喜。咁如果我哋係買呢一個126方嘅話，佢依家有啲一口價就200萬，帶呢一個豪裝。咁而且呢個裝修方案咧，大家可以自己比較靈活去選擇嘅。我哋可以選擇做呢一個輕車風，又或者係我哋嘅現代啦、極簡風格都可以嘅嚇。咁如果我哋唔想佢帶裝嘅話咧，即係相當於個單價就13888。總嘅嚟講，如果我哋買呢邊126方嘅話，毛坯就170幾萬，145方嗰個毛坯咧就200萬嘅。咁如果我哋係想話省心一啲，大裝嘅話咧，咁佢呢個126方咧就一口價200萬，145方嗰個咧就230萬左右嘅。最重要咧，佢依家咁嘅價格，佢賣緊嗰棟嘅位置都係比較靚嘅，就係我前邊嘅呢個7棟嘅位置啦。咁呢個7棟咧就喺翻佢成個小區嘅中心位，前後都望到我哋嘅小區花園嘅，所以亦都係個樓王位置嚟嘅。咁買低層咧就可以望小區綠化，買高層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望到啲城市景嘅。咁呢個樓盤咧，佢依家價錢有驚喜之餘咧，佢最大嘅亮點就在於我哋講緊咧就出小區，樓下就會有呢一個永東嘅直通巴。跟住行過對面咧，小區行過對面咧就會有成個市區最大型嘅商場萬象匯，跟住隔離咧就有一個我哋比較文藝 feel 少少嘅假日廣場，喺翻假日廣場嘅隔離咧就係佢呢個地鐵站嘅。總嘅嚟講咧，呢一個樓盤佢係喺翻成個市區最中心嘅位置，佢賣嘅就係地段，包括佢個戶型咧，相對嚟講係中規中矩嘅。咁依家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價錢平咗之餘，佢個裝修方案咧，我哋可以自己比較靈活咁去選擇嘅，對比以前嘅話咧，價錢又平咗，跟住裝修咧亦都係更加時尚咗好多嘅。咁依家咧可以講係比較抵買嘅時候噶啦。咁大家如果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咁就可以私聊翻我 send 啲資料俾到大家，又或者約我時間，我帶大家嚟到呢度去實地考察下嘅。咁啊，今期節目就到呢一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